Hello， 大家好，我係 Becky， 我係佳佳 ，Hello。咁咧今日好開心啊，可以嚟講下我哋馬寶寶社區農場，同埋講下馬屎埔嘅故仔喎。咁而家大家咧想見到呢個圖畫咧，就係我哋馬寶寶社區農場其中一塊農地啦。咁其實我哋咧嘅農場就喺城市嘅邊陲咯。咁隔咗一條馬路咧，可唔可以？隔咗一條馬路咧，對面就係高樓大廈啦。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住緊嘅地方馬屎埔村啊。跟住睇到呢個咧就好開心啊！呢個就係我住嘅地方咯。咁我自己咧就係我哋3代人都係喺馬屎埔生活嘅喎。咁我由嫲嫲爺爺開始，跟住我爸爸都係喺村出世啦。咁跟住到我咧就係第3代人啦。咁見到咧呢個相啊，嗰個笑得好開心嗰個係我爸爸咯。咁佢就攬住我哋一齊影相啦。咁側邊嗰啲農地咧就係由嫲嫲爺爺開始，我哋賴以為生嘅土地咯。咁我哋3代人都係靠耕種養大嘅喎。咁我哋都好珍惜土地啦，好珍惜我哋嘅屋企啦。咁因為我哋知道其實我爸爸都成日講嘅，佢話土地對於我哋嚟講好緊要咯，就係等於生命咯。咁冇咗土地嘅時候，農夫做唔成農夫，我哋都冇屋企，都冇生活啦。咁所以我哋3代人都係靠呢一片土地養大嘅，我哋都會好珍惜佢啦。咁但係好景不常啦，即係由細個開始都生活得好開心，但係到咗10幾20年前開始，咁樣一路話發展啦。咁其實香港都係咁樣咯。咁好似粉嶺北咁樣咧，大家而家睇到呢個圖畫咧，紅色就係城市啦。咁一路咧，越嚟越大部分嘅城市啦。咁以前嘅農村就慢慢消失啦，到最尾咧就得返呢一個框咯。咁呢一度就係馬屎埔村啦。咁而家大家見到呢個圖咧，都係馬屎埔咯。你見到剩翻嗰一嚿係綠色㗎咋。咁咧跟住全部下面嗰啲都係變咗高樓大廈咯。咁其實咧好耐之前咧，成嚿都係馬屎埔村咯。咁後尾10幾20年前咧，半條村就剷咗㗎啦。咁所以而家我哋啲田咧都係對住對面嗰啲高樓大廈咯。跟住咧就係因為一路咁樣發展落去啦，咁我哋睇到咧好嚴重喎，即係哇我個屋企點算啊？我哋啲田點算啊？即係隨時都可能受發展影響冇咗啦。咁所以我哋2年前就喺馬屎埔開始咗馬寶寶社區農場。咁跟住咧又識到我身邊我嘅好拍檔啦，佳佳。係啦，咁咧可能講到呢度咧，大家都有少少一頭霧水。到底我哋講咗咁耐，馬屎埔村到底喺邊呢？其實而家見到下邊呢度咧就係聯和墟，再落少少咧就係粉嶺火車站啦。其實如果大家要去咧，好方便嘅，只係喺粉嶺火車站打一架小巴，大概3至5分鐘就可以嚟到呢個地方咯。咁咧其實咧，我同大家在座咁多位朋友都一樣，其實都係一個City Girl 啦，都係喺一個新市鎮長大。咁咧我讀書嘅時候，大概係大學2年班啦，咁就失驚無神聽到有一個情況就係有農戶屋企即係塊田隔離咧，俾人堆咗6層高嘅貨櫃喎。咁咧其實咧就唔係喺馬屎埔村呢度嘅，咁就係喺大概呢個位置啦，就係天平山村。咁咧嗰度咧就俾地產商收購咗土地啦。咁因為嗰陣09年咧就咁啱係金融海嘯係嘛？係啦，嗰類啦。咁咧嗰啲貨櫃咧即係用唔着，咁樣就 hea 咗好多喺個農田隔離。咁咧個農夫就好慘咁樣啦。咁咧我就係喺浸大讀地理系嘅，咁所以會就住城市發展嘅事咧都會去關注咯。咁就碌咗入去。咁咧都會好似一個大鄉里咁樣啦，當時就見到哇菜啊，哇田啊咁樣啦。因為其實咧住咗喺香港咁多年，都唔知道原來仲有農夫㗎，仲有農民㗎咁然後慢慢去了解，點解有咁多地產商喺度收地咧？我哋睇翻啲文件，原來咧
曾蔭權上台之後，就係07年呢，就講咗10大基建啦。除咗我哋大家都記得嘅高鐵事件之外呢，原來仲有好多好多唔同嘅發展計劃，係分佈喺全個香港唔同嘅角落。其中一個呢，叫做新界東北新發展區。相信大家如果有留意近日嘅即係呢幾個月嘅新聞，知道政府依家就住呢一個新發展區做緊所謂嘅公眾諮詢啦，係咪？咁個諮詢啱啱完咗。咁但係就知道原來其實發展並唔係去到若干年後推土機嚟到你屋企門口呢一個影響咯。原來呢，其實自從政府去大概係07年宣布咗呢個計劃之前之後呢，村入面好多嘅土地都俾人收購咯。咁其實呢，政府今次講呢個計劃已經係第2次去重提㗎啦。第一次呢，就係有人記得董伯伯嗬？仲記得佢嘛？咁咧，董伯伯咧99年嘅時候曾經講過，要將紫色同埋黃色呢2嚿咧，分別係古洞北同埋粉嶺北嘅地方興建一個環保城咯。咁呢個消息咧就喺99年傳出嚟嘅，但係原來地產商唔知佢哋用乜嘢方法咧，早喺96年已經開始不斷喺馬屎埔村收地，做咗好多好多對條村嘅破壞啦。依家我哋見到呢一個就係馬屎埔村嘅地圖。有顏色嘅全部都係已經由恒基地產收購咗㗎啦。咁到底點解會咁樣呢？啱啱 Becky 可能都冇提到，其實呢，佢哋好多村民爺爺嫲嫲嗰代就係50年代啦。因為嗰陣國共內戰啊嘛，立亂咁樣。咁爺爺嫲嫲就喺佢哋家鄉係喺廣東省嘅番禺、順德、南海、佛山嗰啲 friend 啦，係啦，就碌咗落嚟香港呢一度。呢度呢，其實好多都係原居民嘅地主喺度種田嘅以前，咁佢哋慢慢同佢哋租咗塊田，開始種菜，然後慢慢去建立自己嘅屋企咁樣，咁3代人就喺度紮根啦。咁但係當發展消息出咗嚟之後，土地由以前即係村民嘅家園，佢哋去耕種為生嘅地方，就變咗地產商炒賣囤積，等待發展起樓嘅一種商品。咁咧，我哋一路以嚟即係地產商都喺村度做好多好多大大小小嘅破壞啦。咁我哋見到有好多俾人拆到半坑坑，好戇居居咁企咗喺度啦。咁亦都有啲本地嘅藝術家即係去記錄咗，同埋去係啦休佢一物啦嚇痕跡。咁咧，我哋同埋佢都喺村度做咗好多破壞啦，喺度動咗好多鐵絲網啊，將佢已經收購嘅農地遺棄咗。咁啱啱阿 Hammond 就講到啦，我哋其實有2年前機緣巧合喺一個政府當時嘅諮詢會上邊呢，其實我當日冇見到佢，我係第二日睇報紙見到，哇！呢條友喊到肥哩肥咧喎，喂，條村有得搞喎。嗱，因為其實我作為一個外人嚟噶嘛，唔關事嘛。如果當地嘅村民都覺得，喂，冇所謂咯，發展啊，上樓咯咁樣，咁我哋呢啲人想做嫁娘都做唔到噶嘛，係咪？咁咧，我哋就於是就喺度諗，咦？到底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條村呢？其實如果我哋當時去遊行、去示威咁，跟住你話馬屎埔村，啲人會問你咩啊？馬屎洲係咪啊？咩馬屎埔啊？即係聽都未聽過呢件事。咁呢，同埋我哋有講到我哋同城市其實係好近咯。咁就諗我哋其實好想話俾人聽，我哋唔想呢一度變做所謂嘅新市鎮，我哋唔想呢一度變晒高樓大廈，我哋唔想香港冇晒農田、冇晒農村，我哋就好想透過一種正面嘅方式去實踐，去話俾人聽。咁我哋想點呢？咁於是呢，阿 BB 馬寶寶就出咗世啦。馬寶寶呢，即係我哋馬屎埔嘅 BB 啦，咁好想俾人睇到，其實呢一塊土地有好多可能性嘅，有好多嘢可以做到嘅，發展都唔一定係等於起樓啦。咁我哋發展農業都得㗎，係咪？咁我哋呢，就真正喺度實踐啦。咁咧，其中一樣咧，馬寶寶會做嘅就係我哋真係喺度實踐永續農業咯，一種可以永遠繼續落去嘅耕種方法咯。咁我哋喺馬屎埔嘅農夫，佢會點樣種菜嘅咧？永續嘅農夫咧，我哋都唔會花錢去買肥料啦，因為肥料其實好遠離嘅，佢都係啲好高碳嘅東西啊。咁其實我哋發現原來喺社區裏面咧，已經有好多嘢可以用得着嘅喎。咁譬如咧，
恆基收好多地啦，有好多乾草啦。咁喺河邊、河岸，即係河堤兩岸咧，有好多草嘅咁。咁農夫咧又可以收嗰啲乾草翻嚟做堆肥喎。咁喺社區裏面咧，其實我哋可以喺好多茶餐廳啊嗰度收到啲廚餘咯。咁你見到呢啲一桶桶就係我哋每一日農夫咧，佢都會走出去嗰度，去茶餐廳、去豆腐鋪、去魚檔咁樣，周圍去收嗰啲物資翻嚟用咯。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攞嚟做堆肥啦。咁見到下面嗰個圖就見到咯。咁我哋一層草、一層廚餘豆渣，咁樣就堆埋一堆咯。咁佢就係泥土需要嘅養分啦。而呢啲養分咧，全部都係嚟自社區嘅喎。咁跟住我哋就會放翻去落田嗰度去種田咯，去養護翻泥土咯。而呢一啲資源咧，係一啲可以即係令到泥土可以永遠咁樣繼續落去，去改善泥土佢個本質去種田嘅。咁咧，我哋咁樣嘅時候又睇到，其實有農田都幾好喎。如果香港有農田咧，其實可以處理好多一啲廢物問題咯。咁如果呢啲廚餘咧，我哋唔攞佢翻嚟，其實佢最尾都係去晒堆填區啦，變晒垃圾咯。咁但係如果我哋推咗佢翻嚟田嘅時候咧，佢就係一啲生產食物嘅資源啦。咁咧，呢個圖就睇到我哋啲農產品啊，咁全部都係嚟自馬屎埔嘅。咁有呢一啲咧就係冬天我哋會見到嘅菜嚟嘅，喺冬天係啦。我哋而家成日喺街市都一年四季乜菜都食到啦，但係其實唔係咁樣嘅咯。咁種菜都有分時節啦，不時不食啊嘛，係咪？咁農夫咧就不時不食嘅。咁冬天咧，我哋遲啲就會有番茄啊、沙律菜、有豆啦。呢個唔係嘅，呢個咧節瓜係夏天嘅，千祈要記住啊！冬天唔好食節瓜。咁咧，我哋每一個禮拜咧都喺馬屎埔馬寶堡社區農場嗰度咧就會有農墟咯。咁就會好多喺附近住嘅人啦，喺醒嚟到嘅人啊，咁就會幫襯農夫去買菜啦。咁咧又好得意嘅喎，嚟買菜嘅人咧，佢哋唔單止係消費者咯，佢哋好多時候咧就拎住自己屋企嗰袋廚餘，咁就嚟到抌低袋廚餘又買菜啦。咁我哋睇到其實咁樣去種田去做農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即係消費者唔單止係消費者，而佢哋都係生產者咯。其實係成個社區咁樣去參與生產啦。咁咧，我哋又要發現種田嘅時候可以改善好多社區嘅關係，都拉近大家嘅關係咯。咁我哋去收廚餘嘅時候咧，咁你都要同嗰個鋪頭打好關係啊嘛，係咪？咁有時又會請嗰啲老細食菜咯，同佢講：喂，用你啲廚餘種㗎，用你啲豆渣種㗎。咁咧佢哋又會好開心喎。咁咧成日咁樣我哋嚟收嘢咧，佢又會好好奇，喂，究竟你班人真係點種㗎咁樣？咁跟住咧佢又會自己走落嚟睇咯，嚟探農夫咯。咁我哋見到即係大家個關係係好close 嘅。咁食菜嘅人咧，佢可以直接同農夫對話啦，即係你唔係淨係望住嗰個有機認證去賣菜，係咪？咁呢一個我哋覺得即係有田喺社區嘅時候咧，其實大家係好幸福㗎咯，都可以食到好新鮮嘅嘢啦。你又可以有一大片綠色咁樣去望到啦，你都會即係成日會用到呢一個地方咯。咁即係我哋睇到咧嗰個城市同農村嘅關係咧，未必係一個對立面嚟嘅，即係咧其實大家都有大家嘅角色喺度咯。農村可以係城市嘅一部分，城市都可以係農村嘅一部分，而大家係互相補足、互相支援咁樣去存在喺香港咯。係啦，咁耕種係其中一部分我哋會做嘅嘢啦。咁咧另外咧馬寶堡有好多另外嘅任務嘅，有啲工作。左下角嗰個咪陳嘉生。唔好意思啊，係啦，我嗱見到左下角嗰個男子貌似當時一個參加導賞團嘅人啦，咁咧如果佢係我以為佢係嗰個人咧，依家呢個人咧留咗喺馬屎埔村繼續做農夫咯，係啦，咁咧其實咧啲人成日以為馬寶寶就係我同 Becky 啦，其實我哋只係兩個妹仔咯，其實馬寶寶背後係有一大棚，咦冇咗嘅，係啦。係啊，佢一大棚嘅人喺度幫手啦，有農夫啦。我哋喺村入邊咧有4戶嘅有機農夫嘅，除咗
係咪一間會有翻㗎？除咗有我哋馬寶寶有阿嘉欣同埋志豪兩個之外咧，有 Becky 佢哋全家人啦，咁同埋有謝太同埋蝦嫂蝦仔，總共4戶農夫。咁我哋除咗即係喺度講耕種，其實咧好似我哋咁樣今日喺呢個喺呢個 ballroom 嗰度講咧，其實可能都有少少悶㗎嘛，係咪？咁咧所以我就會帶導賞團咯，咁就係令到大家可以自己親眼嚟睇，親眼去了解翻村嘅故事啦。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啊，譬如我哋會做麵包工作坊，其實所有嘢都係想大家親眼去睇、親眼去聽、親眼去摸食物、土地係咩嚟嘅呢？到底我哋要講發展，其實係咪等於起樓呢？我成日都好中意咧喺導賞最後會講一個古仔俾大家聽，就係都關於周星馳。我今日睇過佢幾次啊？有冇睇過《唐伯虎點秋香》啊？咁咧話説咧，佢去到嗰個渡頭度要坐船啦，咁啊船家就喂，下官上船啦，我架船最快㗎咁樣啦，咁佢就上咗啦。之後架船點啊？各位記唔記得啊？係啦，喂，你又話最快嘅？佢話係啊，最快沉啊嘛咁樣。其實咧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故仔嚟嘅，對我嚟講，因為其實我哋成日聽政府講話，哇發展啊，公眾利益啊，追趕 GDP 超英趕美，即係好多呢一啲。追求數字講緊錢嘅嘢，但係我哋成日話揾食，即係辛苦揾來都係志在食啫。但係每一日我哋成日喺即係美心、聖嘟拿嗰啲買到嗰啲麵包，其實係咩嚟嘅呢？即係你一擰去後邊，你睇下嗰個成分，你可能會嚇親。穩定劑、色素 E5123、膨脹劑1190，嗰啲咩嚟㗎？咁其實麵包嘅原材料好簡單，就係麵粉水咯。係咯，咁其實即係酵母你可以唔落都得，不過就唔脹卜卜咯。係啦，但係即係其實我哋成日食到嗰啲係咩嚟嘅咧？我哋其實可唔可以放慢少少腳步？我哋可以選擇自己中意嘅東西，然後我哋可以即係真係掌握翻自己生活嘅節奏咧。但係依家喺香港係好慘噶嘛，成個生活節奏係俾即係啱啱講話買樓啦，即係捱貴租啦嗰啲嘢去控制住。咁除咗麵包班之外咧，有冇人好驚青蛙㗎？有冇人知道佢哋叫咩名啊？由左上角嗰位佳麗開始就係青蛙啦，青蛙同埋青蛙，係咪？呢個就係大家嘅答案啦。咁咧，其實咧，我即係利益申報啦。其實我最初去馬屎埔咧，我就唔係俾阿 Becky 吸引住嘅，係啦，我就係見到喂政府。乜你搞呢啲咁嘅新發展區啊？夠鐘啦，係啦，或者你咁多地產項目咁樣，咁其實到底係為邊個發展呢？根本所謂嘅發展，其實係講緊地產商嘅資本累積，甚至依家喺新界東北，即係其實全香港唔係冇土地嘅，其實全香港已經規劃咗做住宅嘅空置官地呢，係有超過2000公頃，而政府依家要喺新界東北起樓嘅。涉及有土地呢，係少於200公頃咯，即係攞1/10已經夠喎。點解你一定要揀新界東北呢？咁可能背後有好多唔同嘅意圖。咁但係而家除咗村民受影響之外，仲有乜嘢呢？點解特登講青蛙呢？因為呢，其實我自己住喺將軍澳嘅公屋啦，咁呢屋企樓下呢，就有個懶靚嘅祠堂啦。每逢夏天夜晚呢，我都唔夠膽翻屋企，或者唔敢出夜街。點解呢？因為呢，就有好多呢個你啊！佢哋啊喺地下度周圍彈㗎。咁咧佢個名咧叫做黑康蟾蜍啊。原來咧每一種青蛙都有自己唔同嘅名字啦。佢係黑康蟾蜍，佢係雜蛙，唔係佢係沼蛙。佢嘅叫聲好似好似狗叫咁樣㗎。咁咧佢係雜蛙啦。佢咧就係叫肥波，唔係其實佢叫花合口蛙。咁咧點解佢可以咁樣成日企喺地下企定定喺度，完全唔會驚你咁樣咧？因為咧佢有獨步嘅秘方，佢係唔怕你嚼佢嘅。佢咧黑康蟾蜍就係講緊佢個眼眶呢度咧就有一撇黑色嘢啦。原來咧係毒液嚟嘅喎，所以咧佢就算係一個即係明明好多街燈照住嘅地方，有人行過咧，佢都唔會驚你咯。佢就企定喺度，你食我咯，毒死你啊咁樣啦。所以咧佢係唔會避開人嘅。每一種青蛙，佢哋其實有自己唔同嘅生活方式，有佢自己嘅性格同埋心路歷程啦。所以佢對於即係自己嗰個形狀又唔同啦，對於人嘅反應都唔同。呢個呢，佢叫做花合口蛙，或者我哋有時叫做史迪仔，睇下個人幾似。咁呢，我哋叫佢做肥波。
我哋成日都以為每隻青蛙都可以識得跳好叻咁樣啦，係咪？原來咧唔係隻隻都係識得，即係唔係隻隻都係跳遠高手咯。佢咧就係手短腳短、肥嘟嘟嘅一隻青蛙。咁佢點樣保護自己咧？就係有咩危險唔使驚，記住泵脹自己，佢就會卜卜卜卜卜咁樣咧，個身體咧由原先咁樣咧變到脹卜卜咁樣好大隻。所以咧，可能如果一隻蛇游到埋去，你就哇咁大隻嘅，哇唔食啦，咁啊走咗去。或者咧，佢會識得用佢隻肥短嘅腳咧喺地下度掘窿咁樣咯。咁咧，其實佢哋都係需要依賴喺農田上邊唔同嘅生境。譬如你聽到沼蛙、澤蛙，一聽個名知道佢哋中意啲水嘅地方啦。佢哋都係好需要依賴喺農地上邊生活。如果農田上邊俾人即係變晒草啊，其實佢哋會冇掟呢啦。如果我哋個土地變晒石屎，當阿肥波要揾窿捐嘅時候，嗰個石屎係踩極都踩唔鬆噶嘛。點解要花咁多時間去講青蛙呢？其實佢哋係我哋喺村入邊生活嘅好伙伴啦，同埋我哋其實生活環境當中有呢啲唔同嘅生物，我哋會慢慢記得，喂，其實地球唔係人類住晒。我哋每一次做嘅活動，我哋每一次做嘅決定，其實唔單止係影響我哋，影響緊我哋自己，都係影響緊成個大自然啦。同埋呢，其實我哋啱啱去講呢啲青蛙嘅故仔，未必可以賺到啲乜嘢錢咯，即係呢個係揾唔到食嘅嘢。但係如果冇咗佢哋，如果我哋而家為咗一種好盲目嘅發展主義、地產霸權或者所謂深港融合呢一啲等等嘅，我哋唔知係乜嘢嘅嘢嘅東西，而令到佢哋冇掟呢，佢哋冇得再喺度住，之後嗰個破壞，我哋係用更加多嘅錢都買唔翻咯，係啦。而我哋嘅下一代呢，都冇機會見到呢個肥波點樣泵脹自己咯。咁呢，大概係咁，同埋我哋村入面都好多羊啦，咁同埋呢，佢哋都係會，你叫佢呢，佢哋會衝埋嚟啦。咁所有嘢都係喺村入邊好得意嘅東西。大家有機會嘅，希望大家都可以嚟村嗰度行下啦。咁我哋其實除咗種菜搞活動之外呢，第三樣嘢就係會去即係幫下有即係組織村民咯。咁其實我哋馬屎埔村經歷咗10幾年嘅收地啦，咁其實好多村民都唉冇計㗎啦咁樣啦，佢哋係好無奈、好唔開心，但係佢哋唔知道點樣可以幫到自己。但係我哋2年下來，其實好開心嘅嘢就係村民都開始慢慢明白到自己個權利喺邊度，佢哋都開始會願意為咗去發聲，去等大家明白我哋保衞新界東北其實係講緊乜嘢。咁佢哋會帶埋自己嘅富貴竹啦，佢會抱埋隻小狗，佢叫黑妹啊，同埋拎埋自己嘅大樹菠蘿出嚟，話俾人聽點解我哋想守住呢一片土地，點解我哋想守住香港呢？咁樣咯。咁同埋一路上我哋都唔會好孤單啦，即係唔係成日得我同佢。咁我哋好多唔同嘅朋友啦，譬如有啲嗰個係茶泡飯姊妹，我哋會即係唔同嘅藝術朋友都會喺度參與啦。同埋有石家豪，誰來動我土，我動你老祖咁樣啦，即係話啲土地公公咁樣，同埋都喺村度做緊一啲藝術項目咁。所以其實我哋覺得之後係好有希望嘅。依家就住新界東北呢，嗰個係去到咩環境呢？政府就仲做緊研究咯。如果係之後係做呢，就有幾個階段嘅，就會行政會議啦、城規會、立法會撥款，咁都會係經歷過即係將會經歷一系列嘅程序，會係幾年嘅時間咯。所以新界東北呢一場仗，守護馬屎埔村、守護香港嘅農地、農業、農村，都會係一個好長期嘅抗爭。而我哋好希望各位今日嚟聽呢個sharing 嘅，大家都會一齊為咗香港呢一片福地，一齊去繼續留意呢一件事啦。咁同埋最緊要嘅其實係，我知道講到呢啲牽涉發展呢，好多時都會覺得啊，你咁樣政治化啲嘢啊，你唔啱啊咁。但係其實村民佢哋只係想好好咁種菜，係啊，第3代之後第4代、第5代咁樣住落去。但係依家係你踩到埋嚟啊嘛。但係希望大家去諗下，我哋其實想係一個點樣嘅城市，過點樣嘅生活。我哋嘅下一代，佢哋仲有冇得見到肥波波或者係黑康蟾蜍，其實就好取決於今日我哋對於呢一啲咁唔公義、咁好似好硬嘅發展道理，我哋有啲乜嘢方式去回應佢咯？係啦，有冇補充啊？
加油啦，好嘛？一齊加油啦！咁咧大家可以喺 Facebook 上邊揾我哋啊，咁我哋有個 page 啦，咁大家都係。咦，我哋個乜頭咧？係啦，認住呢兩隻馬，咁喺馬寶寶社區農場 Facebook 就揾到我哋。咁我哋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大家其實如果想支持咧，就可以即係入村去睇睇啦。多謝大家，謝謝。